好，咁翻嚟第二節嘅 FF 廿三遠征記啊，我哋無雙遠征團繼續有馬爾同河馬仔啦。咁啊，我哋講翻 FF 以前啲嘢咯。係咯，今屆咁精彩，以前點精彩法咧？都睇一睇先。係啦，咁啊，當然啦，以前唔係冇 event 嘅喺台灣。你話如果唔係，我覺得係咪就係得以前 FF 一個同人 event？ 梗係唔係啦。其實如果嗱，而家所知咧，台灣咧其實每個月咧都有啲大大小小唔同嘅同人 event 嘅。咁啊，但如果你話睇翻我嗱，我睇翻咧一本咧，如果大家有去買啦，或者叫璀璨十年開拓動漫就係十週年紀念專刊嘅，就喺呢、這個我哋喺呢個西門町某一個雜誌啦 ，Anime 或者呢個雜誌風咧。如果大家中意買呢個同人啦，或者買呢個日本雜誌啦，或者買啲最新嘅日本出品啦，咁啊麻煩去呢度啦嚇。咪台樓都有買本嘅，介紹嘅，係啦。咁啊，咁啊講翻喎，原來咧，如果要睇咧，第一次。有一個對巨規模嘅動漫畫模型同號嘅漫畫販售會咧，就叫做九三台北國際漫畫動畫聯合展示會，就喺台北松山舉行嘅。嗰陣時係九三年啊，九三年都冇舊啫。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係第一屆嘅類似叫做同人販售會咧，就叫做嗰陣時真係叫 Comic Work， 不過同香港 Comic Work 冇關係㗎，兩樣嘢嚟㗎。咁啊，因為係由兩間公司合辦嘅，咁就九七年十月開始嘅。咁但係你話如果以 Fans Frontier 嚟計咧？Fans Frontier 第一期活動呢，因為 Fans Frontier 應該是01創刊的，商業刊創刊01年創刊，咁02年呢開始舉辦呢個 Fans Frontier 開拓動漫祭。咁當時呢就啱啱係，如果大家冇記錯啦，就係、是、呢、這個沙士之前嗰年嚟嘅。係啦，跟住第二屆已經開始有沙士嗰段時間就開始現㗎啦。咁就當然啦，你話如果就咁睇呢，就其實佢個發展呢都有一段十幾年嘅歷史，當然你話可能喂同 CW 有距離，咁但就即係始終我哋都係講啦 ，Fans Frontier 有一本雜誌啦，咁你唔可以用距離相提並論嘅。即係佢算係，即係 CW 本身佢原本係搞同人活動起家，但係 FF 唔係嘛，佢係堂之出去搞出嚟嘅企劃嚟嘅。嗯，咁啊咁啊，當然啦，又其實有原因嘅。如果 Fans Frontier 大家咧都會成日會講，一講起 Fans Frontier 就會講起執行委員會啊，咁亦都會講下執行長啊。咁成日我哋都係講執行長啦，因為佢哋執行長即係叫阿頭啦，我哋叫做嚇。咁又當然佢亦都話有講，即係我哋睇翻呢本嘅雜誌，佢又講翻話，喂，佢點解要搞 Fans Frontier？佢有講翻咧，因為其中一本咧就係、是、由呢個當地嘅陳仲偉先生啦，就係、是、逢甲大學嘅通識教育中心嘅兼任助理教授當時啦嚇，咁、啊、就教呢、這個咁曾經寫過一篇咧，就關於同人活動中嘅我們與他們，咁啊寫一篇非常之長幾十頁嘅論文嚟嘅呢篇係，咁啊講翻關於成個Fans Frontier 嘅由來啦，佢哋嘅叫做一啲嘅數據啦，同埋一啲嘅分析。咁啊，都發現咗咧，即係 Fans Frontier 嗰時亦都講訪問咗啦，即係訪問咗即係 Fans Frontier 嘅頭啦。咁啊，講下點解嗰陣時係會搞 Fans Frontier 出嚟嘅？哇，論文係啦，咁專業搞到係啦。咁啊，小弟都花咗一段時間去睇過嘅。咁啊，即係當然啦，你話即係叫我去睇曬嘅就好難嘅。咁其實咧，如果你話成日佢哋成日咧就會你如果講 Fans Frontier 咧，佢哋有一句金句嘅。就成日會講咧，佢就同人活動咧係台灣漫畫圈嘅基，唔係我嗰時同人活動係台灣漫畫創作最後火苗嘅菠蘿地。佢成日都係好 stress on 呢句嘅，即係好重要重視呢句就係火，佢要保留最後嘅火苗。因為曾經試過咧，佢哋話咧台灣好耐以前嘅80年代咧，就成日俾人嗰時成日話係一個叫做海賊漫畫海賊王國嚟咁啊。嗰時曾經試過俾人話過，咁跟住然後咧台灣自己出畫師啦，亦都曾經即係漫畫自己興起啦，結果就即係藉住同人呢個場啦，火拼咗十幾廿年，終於叫做可以打拼到而家嘅成績咯。咁啊，當然嗰時搞 Fans Frontier 佢哋有講過個原因嘅，即係睇翻嗰本書就話，即係其實當然啦，就係、是、佢有幾個原因咧，就係、是。希望有使命感啦，去即係幫下台灣當時嘅同人活動狀況，因為當時 Comic World 啦，嗰邊嘅 Comic World 啦，係零幾年接咗嘅，咁同埋咧，希望即係當然啦，而佢開咗本 Fans Frontier 嘅雜誌，就希望話即係不如搞活動啦，都幫下部雜誌搞活動。咁因為曾經嗰段時間點解會突然間咁嘅情況咧？因為如果大家有去睇一睇呢、這個即係嗰個資料啦，就發現咧，其實之前係有搞過一啲即係嗰當地嘅搞一啲活動，但係咧嗰時喺師範大學搞喎，但係好可惜出現咗一次咧，就01年定02年啦，就出現過一次師大紅油漆事件啊，就係 cosa 咧，有 cosa 咧就喺廁所搞油漆，就你知就搞衣啊，可能搞衣搞衫嗰啲就潑到成個廁所都係紅油，咁咧呢樣嘢咧，咁當然啦，由勞煩阿姐去洗啦。結果大鑊就大鑊在乜嘢呢？大鑊在就係話
突然間第二日以為有血案發生啊，人哋師範大學以為有血案發生，搞到一大輪，原來先發原來啲 course 搞污咗，結果師範大學唔再借場地，搞咗呢個同人場咧，又變咗即係之前嗰個同人活動唔係 Fancy Fundy 啊，係之前另外一個同人活動就接咗，即係再及後再因為一啲商業爭拗就接咗啦。咁啊 ，Fancy Fundy 就去自己開一個嘅，咁就當然啦。你話如果大家睇下零二年嘅歷史咧。咁啊，相對嚟講唔係好多檔口啦，兩日社團人數456人，但係當時已經請咗好多特別來賓㗎啦。咁啊，帶咩來賓？大地炳太郎啦，長濱博士，當然呢啲就即係可能以即係較為舊少少嘅即係叫做有嘅動畫設計師啦。但係後咧請翻嚟一啲人咧，其實就即係都好多人係好熟悉㗎，即係我哋講下例子咧，逐個講啦。即係馬莎啦，有一年係馬請個馬莎翻嚟嘅，大家都記得啦。香港啦，係咯。係啦，咁係有請過等先，嗱，抄翻先，系啦，請過好多，譬如後藤一子啦，西遊葵啦，山天木日美啦，伊藤靜啦，神谷浩史都嚟過啦，咁啊，仲有好多噶，咁啊 ，Tony 嚟過噶嚇，係啦 ，Tony 嚟過，你記得？同埋我留心到咧，其實佢請嗰陣時咧，佢會幾跟台灣嘅動畫，即係當日本打喺台灣播陣咧，佢請翻當期嗰套動畫嗰套紅嗰個聲優過嚟響嗰度嘅，係啦，野中男咧都嚟過唔少次㗎，原來嚇，咁就當然啦，你話即係其餘嗰啲就再講插田智和啦，其實即係清水愛啦、小清水亞美，其實呢啲都係即係見慣見熟，你睇開香港日本動漫已經知㗎啦。清水愛冇嚟過香港嘅，同沙田清水愛冇嚟過香港嘅係。咁咩？咁我唔知喎。咁啊，當然啦，你話即係如果西遊葵咧嗰啲嚟過香嚟過入台灣嗰啲咧，咁啊。其實你大家都知佢其實都繁忙啦，咁啊佢都嚟過兩次㗎，咁所以你話其實佢哋都幾著重咗即係台灣個展覽啦，咁啊另外呢，其實如果講返 Fancy Fundy 之外呢，其實大家都見到喂點解唔係淨 FF 過，我哋有個叫 PF 嘅嘢，咁啊通常喺四五月搞嘅，咁啊 PF 嗰次就真係請咗後藤一子啦，咁啊六七八個，通常有六七八個嗰啲叫做即係團體啦，咁啊而家 Fancy Fundy 就千幾個嘅，咁啊都係用台大呢個體育館㗎，咁其實點解會有 Petty Fans 呢，咁啊有我哋喺返嗰個即係嗰篇論文啦，就佢哋有講過，就話即係搞咗 Fancy Fundy， 佢哋 Fancy Fundy 想係搞一個類似 Comic Cat 嘅嘢，即係乜都有啦，叫做乜都有，大家可以乜嘢都睇下，可以見到有多少少嘅即係乜嘢都有睇。咁呢，但係呢臨尾04年開辦咗 PF 就點解呢，因為但有啲人就覺得喂好似咁嘉年華嘅，我想搵一啲係台灣原創㗎喎。咁呢原來 PF 呢嗰、那個譬如嗰本書呢，即係嗰個佢個單張呢，即係咪單張嗰個長刊啦，個頭呢就全部都係呢個台灣嘅畫師自己做嘅，同人畫師自己做，咁啊冇咁商業向嘅，但亦都有少少嘅推廣，同埋佢哋主要嚟講呢就唔係咁商業，而係做推廣同交流嘅啫。咁啊原來就即係叫係較為一個內入面呢就有一個類似獎勵原創刊物嘅制度之類啦，咁啊可以俾人去即係可以俾人去更加認識啦，咁亦都除咗 PF 之外呢，即係所以話呢Petty Fans 呢就比 Fancy Fundy 細少少嘅個規模，咁但係當然啦，而家就話喂點解會話再有另外一啲嘢，咪高雄動漫節喺個博弈藝術展覽嗰度舉行呢，咁但係要點解呢，因為呢如果大家有睇下嗰個論文有寫過，原來呢去 Fancy Fundy 嘅人呢九成都係台北人嗱好台中台南呢都有，但係呢就大概佔城嶺到啦，咁但係呢問題我哋要去好方便，應該佢哋搭火車就到，但係大家明白仲有人住離島㗎嘛，澎湖啊咁嗰啲，我哋如果想澎湖想睇同人之點呢，咁啊當然啦，如果要即係當然都係煩嘅，咁啊穿州過沙差唔多啦，穿州過沙，所以搞咗一個同高雄呢同人之創作展，咁但係佢哋叫做博弈動漫祭嘅，咁博弈難去嘅，我都覺得要坐地鐵都難去嘅，小弟就曾經試過坐的士去嘅就一個較為少少嘅藝術區咁啦，咁但係呢佢嗰度呢都成七百幾八百檔可以擺得到，所以其實而家搞到呢高雄又有展覽即係叫做台中又有展覽，咁啊台北又有展覽，咁可以照顧曬三邊嘅人士囉，就係咁啊，所以你睇下 Fancy Fundy 其實佢都幾照顧曬成個台灣嘅，喂，好正常啊，大佬，台灣至少咁多個省咁大，但係你冇理要全部都去曬台北㗎嘛，所以我諗啲人真係咁犀利啦，去曬啦就係啦。咁當然台北就真係最大規模，即係所以我哋點解喺 Fancy Fundy 就係哇，真係最大規模，同埋見到哇，真係好大啊！你感覺上同埋真係好同人 feel 啊，即係嗰個至少我一層係同人 feel， 一層係商業 feel。我唔會話
即係得罪講句啦，我去過香港動漫展，真係我年年去香港動漫展嘅，即係得罪講句，但係嗰個叫笨大節咋，有一半係笨大噶嘛。賣模型啊，我見到好多家長帶細路，其實好多時咩去掟下籃球啊，即係拋下圈仔，咁其實同麗苑係冇分別嘅，即係啊買文具、買清潔用品啊。但係咧係冇呢啲嘢咯，至少唔會見到有個唔係。我真係冇見過阿爸阿媽拖住個細路仔去，即係當行買玩具咯。啊，係啦，係啦，因為佢哋都有講嘅，即係咧，原來咧，去得呢啲同人場嚟講咧，喺當地啦，就相對嚟講個年齡層都係偏向十幾至二十幾、三十歲過，原來都已經少。咁可能同台灣嗰個動漫文化有少關係，就唔同話日本，因為日本始終個動漫嗰個人口好闊啊，咁可能同又同香港有距離，香港嗰啲家庭客啫嘛，即係。你香港始終都擺脱唔到漫畫同同人個分別，亦都擺脱唔到漫畫同呢個卡通嘅分別。成日都係搞到呢啲嘢，真係好難噏嘅。我哋公平啲講，台灣都一樣嘅啫。台灣都有啲好多，即係我聽台灣朋友講咧，好多父母都係當卡通係動畫細路仔嘅。你唔好話香港好落後，台灣先進嘅，台灣差唔多嘅啫都係。即係當然啦，即係我都係講話就但係即係台灣個受眾，我覺得即係可能即係經過年月多啲啦就。我覺得即係今次個旅程嚟講睇曬咧，即係睇曬咁多個，同埋睇埋即係佢哋嗰個發展史咧，就即係覺得香港嘅動漫界或者搞 show 咧，其實好多嘢可以值得向 Fancy Fundia 嗰邊學習。點解有時候我哋講話點解咁多譬如當地嘅檔主啦，或者同人檔，我唔得罪講句啊，即係話，即係點解佢哋咁中意嗰邊嘅主辦咧？其實唔係冇原因㗎。其實好多時就係話佢哋嘅服務啦。佢哋嘅幫忙啦，同埋佢哋嘅取向好明顯，就係話我哋係想搞同人嘅，即係睇到同埋我哋好支持、好 support 你哋嘅，就算唔係都有咩幫助啊，盡量幫得到嘅，佢哋會幫嘅。即係我哋睇得到佢哋嘅主辦啦，即係佢哋係好協助，同埋佢哋好公正嘅做啲嘢，我覺得係好公正。即係係嗰樣嘢冇公，好冇所謂就唔咩啊，或者即係乜嘢唔幫，幫唔到手，幫到你手，我哋就會幫你移好啲位啊，啲台台凳凳我都見佢會幫手移嘅。人手多係事實。咁但係有時啲嘢係咪即係如果譬如啲動漫節啊，譬如嗰啲嘢，真係如果譬如真係可以落多少人手，或者係即係或者可能係要喺一個動漫迷嘅角度去諗咧，可能即係人哋做開動漫雜誌，我覺得佢哋會較為熟悉，或者可能較為同理心大多啲啊，有四個情況。咁可能有時喺呢個情況上，可以喺嗰度位咧，從中去學習下、體會下咧。我覺得係即係可以喺一啲地方度增長嘅，有啲即係有啲成長嘅，就唔好話成日好俾人感覺上，喂你搞商業活動啫咁啊！呢啲嘢就最即係你俾人一個咁嘅印象，你俾入場嘅一個印象咧，個 show 會變得好，那個氣氛會好差嘅，只會越嚟越差嘅啫。其實嗱，咁我比較悲觀啲嘅，咁頭先何偉話咁，你搞商業雜誌啫，但問題香港即係 CW 好，動漫節又好，其實本身都搞咁多年啦，冇人話唔識嘢噶，當然係。咁呢一方面其實就係、是、我覺得係個 hardware 嘅問題。同收壞問題咯，即係首先你講人，台灣嗰邊啲人對於即係入場嗰班人嘅人嘅質素，香港入場嗰班三姑六婆質素真係差好遠嘅就。咁、其次就係台灣，我見到有檔咧，佢真係商業檔點咧？佢係真係請人，佢係請咩啊？即係可能嘅入去學校讀書，有可能做配畫師、原畫師，跟住佢出嚟會介紹埋嘢你做嘅，即係佢係產業文化鏈喺度嘅。但香港冇呢樣嘢咯，就係、是。即係你見到開玉皇朝漫畫，但佢唔會請你做漫畫家呢樣嘢啦，就冇呢一個路徑嘅，就係即係會少咗呢一條鏈嘅，就係、是。香港嗰呢個一向嗰啲即係創作鏈就一向都有啲問題㗎啦，即係咁樣樣嘢就即係始終可能個氛圍啦，同埋喺香港做漫畫嘅我哋識啫，但係其實你話如果即係出到去社會嚟講，真係唔係一個咁 common 嘅即係叫工作咯。咁啊，即係呢樣嘢就我哋都冇辦法嘅，即係始終可能即係個社會氛圍嘅問題。同埋一句我覺得感動下，即係有一。前應該四日嘅，佢台上教漫畫嘅個畫師，佢臨尾咁講，希望你一日咧唔係淨係嚟買即係你入場咪場買同人嘅，希望你哋入嚟唔係再買同人，而親手畫同人，我好感動。即係佢真係佢教完之後，會希望你將來都係開檔自己賣自己啲作品嘅、就是，就係即係佢哋而家真係產業循環，即係佢個心態係咁咯。係啊，學以致用咯，即係我覺得佢哋係有少少係想話係一個傳承嘅，即係我感覺就可以用傳承兩字。即係希望將呢個同人帶動係一個傳承嚟講，唔係一個話即係係一個商業開心完睇完 fans 嘅走亂。因為我睇翻咧，佢呢本嘢有講，即係佢嗰本嗰本嘢入面嗰即係嗰本十年回顧嗰個論文入面有講嘅，就話其實佢哋請嘉賓嚟咧唔會好賺錢嘅，因為佢哋請嘉賓嚟其實機票錢啊，你知飲食食啊、住宿啊。
其實咧，佢哋話你就算人多到扣七除八扣，其實係唔會對任何嘅利潤有增長嘅。佢哋個舞台係唔使收入場費㗎，冇呢樣嘢㗎係。入唔入場費兩樣睇啦，但係我哋只係講話，即係只係感覺嘅就係你佢同埋佢好 stress 嘅人就話，佢好希望咧將同人呢樣嘢，或者將動漫台灣動漫呢樣嘢咧。同埋佢哋唔會話好避忌傳媒㗎，你見到佢哋唔係好避忌傳媒，同埋佢哋好想同譬如當地嘅當地嘅團體合作，當地嘅商業團體合作，例如台啤啊，佢哋有講過台啤嗰啲合作，即係希望台灣啤酒嗰啲啊，咁嘗試去向合作，可唔可以做一啲 cross over？ 佢哋係行前一步，或者佢當自己同人一個產業，而唔係話當。我今次嚟賣飛嘅啫，賣完飛你就散水啦。咁啊，呢個就產業鏈咯，啲全玩啦。產業鏈嚟嘅，即係佢唔係一個活動就完咗，而係佢係話我想透過呢個活動係再係令到成個同人界或者動漫界嚟講係再上有一個進步，再上一個即係有一個延續就冇啊。今次斬完四兩咁啊，下次咧咁啊，到時睇下再斬多六兩就冇呢樣嘢，即係唔好話一個 event 就完咗就冇曬。佢哋唔係做呢樣嘢囉，所以你呢樣嘢就話係咪話香港嘅即係搞呢啲展覽嘅主持人啊，或者商業機構可唔可以嘗試係諗遠啲呢？即係有時啲嘢唔係話喂年年搞，譬如年年搞動漫節嘅，咁其實佢真係年年搞囉，今年同阿Lemon冇關係，真係即係漫無形，即係冇咗個推進啊！即係雖然我哋年年見到你每年都有一個譬如好似一男一女嘅叫做即係叫做 ACG 咁嘅。即係叫做咩咧？叫做代言人啦、啊。咁但係我哋唔係淨係睇個代言人嘛。人哋話宅男女神嘅，多少人識佢？唔好話咩宅唔宅男女神，同埋第二樣嘢，人哋咧呢個成個同人圈咧，佢係冇話講話宅啊，冇話講話讀呢樣嘢，佢係去好想嗱，我哋攞住份即係我哋攞住份新聞稿啊。咁、其實我睇到佢哋個會方係幾咁即係想話。希望即係同新聞界嘅朋友，佢哋希望佢知道到同人係乜嘢。佢哋講埋同人同 cosplay 係唔同嘅，講到清清楚就話翻咧。希望唔好話，即係佢哋都係用以藝術嘅角度嚟睇，就唔好話再用啲咩毒啊、宅啊。因為你冇辦法，你一講到呢啲就去到一個貶義嘅詞。當然你話如果你要講到之前日本點解會出現呢個 otaku 呢個名，可能真係一個介貶義嘅名稱。咁但係你話相對嚟講就話，你而家你香港要唔好再話用呢啲咩宅男女神呢啲，我覺得呢啲好無謂嘅。即係你令到成個產業又係將佢個產業邊緣化，就係呢啲咁嘅名稱啊，呢啲咁嘅令人感覺到好厭惡嘅名字。其實唔好話啦，一個就算話一個十幾歲人、二十幾歲、三十歲人，佢係有權鍾意漫畫噶嘛。佢唔係話就係因為你要去摘啊，要去食，你唔好用呢啲咁嘅字眼去形容呢批人。呢批人佢唔話淨係可能成日想睇漫畫嘅啫，佢哋可能好多嘢做，佢哋其中一樣嘅嘢係鍾意漫畫。咁你一樣嘢咁樣就標籤人咧，我就覺得呢樣嘢咧係需要會方嘅努力去做嘅。嗱，公平啲講，其實 CW 如果大家有攞 CW out 之場開咧，入面都有一版先會講 what is 角色扮演，咩叫同人字，佢會解釋俾你聽。但問題 FNB 比較進一步嘅，佢同你講，傳媒朋友務必在拍攝畫面或採訪時，徵詢當事人或者社團角色同好佢本人啦同意先進採訪啦，或者避免詢問社團收入啦，唔好問佢哋 cosplay 嘅服裝價格啦，即係會一面同你澄清翻 what is 同人活動，咁跟住同埋你報嘅時候。應該有咩方向，有咩準則嘅，會同你即係當然唔係，因為你咁樣報導嘅問題，可以 call 翻你聽啊，你應該咁樣點正面啲、陽光啲，同埋宣傳下動漫節嘅嘢。係啦，即係。但香港呢邊係幾乎係冇嘅，係。唔係，即係香港係，我唔話咩香港同人，香港同人活動其實都有努力嘅，即係我哋話，但係有時我覺得可能真係要去唔同嘅地方去嘗試下即係嘗試去比較下啦，或者去試下話互相參詳下啦，因為。有時好難講啊！你始終擺檔嘅又好，入場嘅人士又好，見到譬如會方，如果佢真係有心做嘅，咁佢哋真係會覺得幾開心，或者真係覺得啊，你係真係兼關顧呢個圈子嘅嘢。咁 Fans Media 好明顯係做到嘅，即係我感覺上係好明顯做到。當然香港我當 RG 啊咁都好啦。咁其實即係我哋都訪問過 Rainbow Gala 嗰邊，咁其實我哋都覺得佢哋都關顧佢哋嘅即係入場人士啦。咁師德都搞咗咁耐啦，即係我哋都即係個成個同人圈喺香港係形成咗。但係點解你話香港嘅同人圈喺呢十幾喺呢幾年內突然間變化咁快？你唔好話啲蛇啊、放蛇行動嗰啲，我已經唔講嗰啲啫。其實如果大家有可能我未啦 ，Fans Media 其實當日咧我都見過有唔少嘅警察喺場內影相噶 ，Even 哥薩區都有。佢哋唔會話因為咁樣而去話即係搞到好大問題嘅，或者啲檔主好豪啊、好嬲啊，即係你好難講。即係呢近幾年本地嘅同人
活動之後，梗係搞到咧，哇！周圍周地花生學嘅。咁你講真的就點解會咁樣呢？我諗相信可能有啲嘢係需要去慢慢進步啊、成長磨合呢樣嘢係需要有咯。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咯。補充翻頭先講採訪嗰版啦，佢有一 part 寫住推薦採訪畫面，教你幾時幾分喺咩地方。有啲咩活動，有咩一定要影嘅推薦，即係入場啦，幾多點去邊個台睇我哋嘅成個會場睇曬啦，即係呢啲，哇冇得談，即係你到記者要交相交差攬六張相搞掂曬佢啫嘛，係啊，其實 OK 搞掂。咁另外你話警察嗰度咧，其實即係台灣佢 FA 佢真係大威肯幫我哋，即係肯幫嗰班同人活動嗰班咧，就即係有咩事揾佢，佢哋會出頭。係啦，咁香港就香港大家知咩事 OK 啦。係啦，同埋我想講一句嘅，同人場咧，如果你話以台灣同香港比較啦，你如果你話喂、香港啲畫師去到台灣係咪即係喂好似去外地好似會唔會好大問題？其實講真啦，如果我講即係講真嗰句，香港嘅畫師去到台灣賣咧，我諗係以香港嘅倍數計咯。即係我當然我唔會講 exactly 數字，但係你見啲人流，你見啲咩？其實香港嘅同人畫師係真係唔使，其實可以真係喺香港度真係可以唔使擺嘅，即係有時你睇得到嘅，個人係爭天拱地嘅。即係當然你香港係有 fans， 但係其實你睇到台灣啲 fans 係多好多好多好多，即係你我都一句公平啲講，你今屆你話男人話知你係日本定台灣頭啦，都一定係買嘅。你唔係男人咧，就算你畫幾靚，唔係話會冇冇畫嘅，少啲啦會。係啦，但佢係容納到佢個市場係容納到咁多人啊嘛。但係點講我哋就話其實點講咧？其實我最主要都係講真啦，會方嘅心態好緊要咯。最後一講句就話。有時畫師佢想唔想留喺呢笪地方，或者啲入場人士話：，我唔去啦，下次唔去。或者有啲人可能發起話：，我唔去啦，要同人場唔去啊，咁啊冇意思嘅。後面下生幾百字啦，咁就點解有啲咁嘅情緒啊？啲咁嘅原因咧，喺呢幾年嚟嘅香港嘅同人圈，我覺得係需要反思一下，係唔係有啲嘢喺中間出錯咗而導致咗啲人咁大怨氣呢？而台灣嗰邊你見到其實可能個情況亦都唔係話未有呢啲情況發生嘅喎，只係話點解人哋都係咁繼續堅持，就係話所以我話俾你聽，點解我喺第一次已經講話點解台灣嘅人一開始入去嘅時候係咁開心去入去買同人物品，咁但係你香港你近呢幾年動漫節或者近呢幾年同人節有冇啲咁嘅情況，我衝入去有啲嘢呢？喂，我見到那個氣氛係好明顯係差咗㗎，即係我好明顯㗎。所以我呢樣嘢我會好保留話，點解會有咁情況發生咯？即係點解你要去借鏡咯？就係話有啲人離場係笑啊，定即係思考越攻越中啦，唔知佢講咩啦？咁你知咩事咧，大佬係咪先？佢笑住走定三字經走咧，有眼睇嘅大家都係啦。即係我覺得係真係我都好感謝 Fancy Fundia 嗰邊今次嗰個協助採訪啊，因為真係好俾人感覺到話佢哋感覺到佢哋話好鍾意同人。即係好顧同人嗰種感覺啊！即係我係覺得佢話喂好顧同人，亦都好顧啊！你總之火有入場人士，佢都會去兼顧。我唔會話你係入場人士啫嘛，你只要買飛啦。嗰啲唔會嘅，即係你睇到佢哋話喂，對你真係好有禮貌，對大哥啊，你係記者，你係咩嗱？你喺呢邊啦，你係乜，你係同人場嘅入場人士，你喺嗰邊排啦，你去你係擺檔嘅，你喺呢邊處理嗰啲入檔。佢哋係好有層次，好有成，係好有 systematic 去做嘅。你睇到，即係佢哋同埋咧，我話一句，佢哋好少用當地嗰啲，即係叫做咩？即係入面會場嗰啲人士啊，好少用嗰啲即係個保安員，好少嘅。通常都係佢哋自己嗰批人自己做翻。咁所以佢哋嗰啲咪行得順咯？呢啲係咪即係一代傳一代帶得嚟順？如果你話中間又要深入好多，譬如其他嘅保安員啊，或者其他嘢問題咧，就可能隨時出現一啲其他嘅問題發生咯。佢都唔熟，同埋佢大學嗰邊嘅，又唔係你嗰邊嘅。所以你即係好難嘅，即係你唔可以，即係我話俾你聽，即係要熟翻呢行啲人做翻呢啲就會好啲咯。即係講緊一句，所以係啦，我都係講緊咁我冇話香港唔好啊，但係就話即係我即係話有好多嘢可以喺嗰邊試下借。鏡下咯，嚇，係咯，係咯，好嘛，有冇補充？我哋講得唔係啦。好啦，咁啊，當然啦，最後一段就我哋會有一段錄音訪問喎，話都明帶俾人大家嘅喎。台灣新鮮鬼嘢攞過嚟嘅。係啦，咁啊，曾經試過即係都畫過好多長刊啊，做過好多嘅即係好出名嘅台灣嘅動畫師啦、漫畫師啦、英野路啦，咁啊。which 希望之，如果大家有見過我畫嗰幾張 wallpaper 即係委託畫嗰幾張 wallpaper， 其實都有揾過佢嘅。咁佢咧而家就喺日本
主力發展呢個同人界或者動漫漫畫界嘅，咁佢亦都畫咗好多嘅漫畫，即係漢版娘啊，台灣又好，小說又好，畫咗好多噶啦，已經好出名。而家喺日本發展嘅英野露小姐，咁同埋我哋請埋佢嘅經理人啊，比利先生，金牌經理人啊，咁就會做一次專訪嘅，咁就當時喺台北做專訪嘅，咁啊好慶好多謝佢哋今次嘅幫手啦，黃秋康啦，真收曬佢哋啦，係啦，咁好多謝啦，咁啊我哋喺最後一節嘅時候會帶俾今次嘅訪問，雖然我哋啲普通話好差，但係咧唔緊要嘅，聽佢嘅普通話就夠啦。小弟嗰啲咧，我哋就會有文字版俾大家嘅，咁啊文字版下面跟大家，咁啊今晚節目我哋時間差唔多，記住唔好行開，聽埋我哋嘅錄音節目先走啊。好，一陣見，拜拜。好，拜。